好，咁啊，今日有啲新朋友啊，咁啊，我係陸校長啦嚇，咁啊，不如自己介紹下自己啦。好啊，陸校長。好明顯係新一代校長啦，老一代校長啦，OK 嚇。我係嚟自中華傳道會呂明才小學嘅梁漢基校長。係啊，咁啊頭先即係 off mic 嘅時候啊傾偈，佢有一個幾感人嘅故仔嘅喎嚇，曾經帶過一班女仔組成佢嘅籃球校隊，咁啊最初就哇出到去輸晒，咁啊點樣一路幫助佢哋係成為翻一隊佢能夠哇勇於作戰嘅球隊咧？不如交俾你啦，好嘛？講少少啦嚇。或者我都分享一下啦。其實冇話帶領佢哋點嘅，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個私心嚟嘅，想希望自己都有運動嘅時間。老師嘅心，老師嘅心。老師嘅心。咁另外其實嗰隊波咧，其實係由零開始嘅。係。咁我哋見到學校嘅需要啦，同埋孩子嘅需要啦。咁我哋就喺上年嘅年頭咧，10月到啦，我哋就組成咗女子籃球隊。舊年嘅啫喎。係啊。跟住咧，我好記得就係第一次嘅友誼賽。咁大家咧都滿懷希望咁去比賽。但係其實我哋嘅實力咧，真係麻麻過麻麻嘅啫。咁但係嗰個過程入邊咧，個分差越嚟越大。咁嗰孩子嗰度咧就越嚟越唔想比賽，甚至乎叫佢哋出去換人嘅時候咧，佢哋都老大不情願啊，唔肯啊，甚至乎耍手擰頭啊，情願走啊咁樣。咁但係睇停先，睇睇佢嘅心路歷程先。係滿腔熱誠，諗住去打啦。但係咪好大隻㗎對手？其實唔係好大隻㗎，不過我哋始終新成立，我哋10月嘅時候成立啦。當時技不如人啦。係啊係啊，後尾就冇諗住輸到咁慘㗎嘛。冇錯啦，有幾慘啊！1分都攞唔到，我哋1分攞唔到嘅時候，人哋又入到好多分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你諗下啲女仔，哇，面皮出唔出好咧？所以叫都唔想出啦。冇錯。喂，出嗰啲人唔係好勁。出嗰啲其實佢開頭出嘅，後尾係啦，未換人啫，係啦，其實都想走㗎啦。捱到尾嘅。都捱到尾嘅佢哋。好啊，咁呢個繼續啦，即係講慘況，大家感受到啦。係。咁當時唔單止係學生啦，其實其他同事都問點解要咁樣比賽啊，校長，使唔使咁多比賽？因為我哋成日比賽㗎。自從嗰次輸咗之後，我哋越比越多。會自己邀請一啲嘅友校啦，亦都會一見到有比賽，我哋就參加。邊度跌低？邊度起翻身？好難去第二度起身嘅。係咪？即係唔緊要，即係比賽咯。冇錯冇錯。即係你係越係驚，你要克服佢，咪繼續比賽。呢個都係你一個好有智慧嘅諗法咧。同埋我哋相信咧，其實失敗有時學到嘅嘢比成功更加多。咁最緊要就係每一個孩子都係抬高頭出去嘅。無論我哋贏定輸好，我哋都係滿腔熱誠。我哋知道我哋準備夠，只不過可能我哋做得好，人哋比我哋做得更好啫。咁所以喺個過程入邊，佢哋係有成長。咁我記得最尾嗰次比賽咧，其實個比數都輸得多㗎。咁但係每個同學嗰個精神面貌唔同咗啊。每個都好樂意落場。差幾多度啊？印象中20-30分咯。係啊。不過佢哋有分嘅，我哋好有信心嘅。由冇分去到有分啊嘛。係啦係啦係啦，冇錯冇錯。咁其實我哋都係輸多一個贏嘅。但係個過程中咧，我就係話贏輸唔係最重要。到今年佢哋畢咗業啦，其實好多同學嗰個升咗唔同中學之後，佢哋嗰個聯繫都仲好緊密。呢個係我哋好開心見到。解釋下先得㗎嘛？點解咁緊密咧？我諗其實係嗰個團隊啦，老師嗰個參與。其實而家好多運動或者項目咧，都會交俾教練去教。但係我始終覺得有老師自己親身落去咧，嗰個聯繫會好唔同啊，嗰份情唔同嘅。佢教練教技巧啫嘛。但係老師啊嘛，師心啊，曾經講係咪？老師嘅師係嘛？咁啊教佢點樣做人。嗰陣時我見到即係我太太喺度教育學院㗎嘛，佢啲朋友係 P 組啲隨齊心㗎喎。係㗎係㗎係㗎，因為我成日都話大家要一齊有一個經歷就會提升能力，唔係提升分數嘅，係提升能力。無論係抗逆力啦，或者係嗰個情感都好。佢凝聚咗佢嘛。冇錯。一齊打個比賽，一齊贏，一齊笑，一齊喊。我估你頭先咧，你話即係有啲分咧，我相信第一個入波嗰人係好開心。
係㗎係㗎，同意。所以我好同意嘅，即係其實點解我哋細個就出去踢波㗎嘛？唔係我細個咋，你應該唔係嘅。咁啊跟隊輸咗等好耐㗎啦，所以唔可以輸嘅係咪？咁啊成日經歷贏輸，咁啊頭先都有句説話嘅，勝敗乃兵家常事啦，係咪啊？失敗乃成功之母啦。但係都加翻句成功乃成功之父啦。我覺得佢係輸咗分，咪代表佢輸嘛。當然啦，當然。有冇發覺你嘅鬥志旺盛咗？係嘛？輸得起，亦都有分，係嘛？有冇補充添啊？我成日都話天賦嘅時間表同我哋唔同嘅，即係可能我哋睇個時間由6年級開始打，去到畢業，可能我哋睇嘅係10個月、12個月。但係喺佢嘅人生入邊，呢啲少少嘅記憶，可能影響佢幾廿年。天賦可能就係喺嗰個時間幫助佢，等佢學到一啲嘢，到日後嘅時候用。咁所以時間呢樣嘢咧，喺我角度係好抽象嘅。佢種咗啲價值觀落去。冇錯。我媽嗰句船到橋頭咩話？自然直。自然直咁捱過二次世界大戰啦。咁頭先贏輸好正常啫嘛。係。咁我講一句，我哋由即係當然，我哋年代勝敗乃兵家常事啦。咁我哋都有句文言古訓：一勝一負，兵家常勢。我話要輸嗰個人，輸好多次先可能贏一場比賽，但係輸咗金牌未必代表輸一場比賽啦。起碼個比賽係幫助自己進步啦。同意啊！贏咗你唔盡力，其實都係輸啦。冇錯冇錯。你睇消對手贏咗都係輸啦。係，所以都係呢啲叫師心啦，即係老師嘅師啦，同埋啲教育家嘅心腸啦。教育家唔敢講，唔敢講，只係中意同細路仔一齊玩啫。係咩？有人而家叫我教育家，我好冷面。我係教育渣，即係好易渣仔個渣係咪？我哋都響困難中係啊，多謝。咁啊學翻嚟啦。咁啊，希望呢個古仔幫到你嘅孩子啦。係啊，希望成為我哋日後嘅助力啦。將來都艱難㗎。未必即時有進帳㗎，當然啦。但係個心態越嚟越好。你都係咁咯。我當然相信你係演繹緊呢樣嘢。咁啊，傾到呢度啦，好嗎？好，多謝。感謝羅校長。